愛上了看見你如何不懂謙卑，去講心中理想，不會俗氣，猶如看得見晨曦，才能歡天喜地抱着你。我說過如何一起高飛，這天只想帶走還是你，情感有若行李，仍然沉重待我整理。不管有沒有機，給我體貼入微，但你手如明日便要遠離，願你可以留下共我曾愉快的憶記。當世事再沒完美，可願在歲月如歌中找你。哥，你都諗住唔再飛㗎啦，點解唔同佢哋講清楚啫？唔重要啊，但係佢哋當你係想飛㗎嘛。咁我係想過飛啊嘛。你知唔知啊？有諗過已經係錯㗎啦。一日最衰都係我啊，通知咗 Vincent， 如果唔係都唔會搞成咁。你同 Vincent 都冇錯，我知你戥我唔開心，但係最難過嘅唔係佢哋嘅説話，而係你決定咗唔再飛。其實見到你識緊張，我都有啲安慰。不過你都唔再飛啦，我知你開始識諗㗎啦。所以你作出咩決定，我都會尊重。但係尊重同可惜仍然係兩回事。你放心啦，我做咩都會考慮清楚嘅，我唔會亂嚟嘅。OK。你哋唔好咁望住我好冇？你唔使擔心我哋啊，而家有少個係你啊仔。要俾啲時間我哋接受呢個事實先得㗎，有時。Me too， 我都要㗎。阿哥啊，點解你唔考慮下做手術啫？唔做，梗係唔做啦！呢啲手術啊風險好大㗎。況且醫生話佢根本唔會影響佢日常生活嘅，係咪？唔做機師咪唔做機師咯，咁又唔係未做過，其實做手術嗰啲嘢咧，我有啲驚。但係咪就係咁有得個病唔知幾時好得返？係咪就係咁樣放棄咗份工唔再做啦？我未有答案，所以我想行開一陣，諗清楚呢個問題。咁啱嘅嚇。好嘅。咁你準備去邊度？不過但係佢一個人去，我擔心喎。醫生話我唔影響日常生活㗎嘛，咁有咩好擔心咧？啊，不如返羅馬，我好多朋友喺羅馬㗎。仲有我識得個好出名嘅腦科醫生，如果喺咩事上嚟嗰時，可以有個照應啊嘛，係咪？啊，咁啊係啊！嗱，你阿媽講你有道理㗎。OK， 只要係我一個人去嘅咧，就乜地方都冇問題啦。哎呀，插翻Antonio個電話出嚟先。喂，邊個 Antonio 啊？腦科醫生啊！佢以前男朋友啊？嚇？唔係嘛？喂！做咩咁愁啫個樣？其實我都好煩㗎，我幫你唔到，所以你住。學你話齋，咁大個人，識諗㗎啦。諗下啦，要諗清楚㗎啦。希望我喺第度翻嚟諗清楚之後，你都一樣諗清楚咯。唔該。你好似對呢件事冇意見咁嘅。我唔通今次你幫我 Vincent？
我幫你不幫親㗎，你唔好嬲喎。我覺得 Vincent 咁做係有佢嘅道理嘅。我同意佢睇法。人哋咁講，你又咁講，唔係你咁講，我先咁講㗎。係咁，當其時佢係冇理到阿 Sam 哥嘅感受。咁但係佢會睇住成機人嘅安全，條數點計佢都啱㗎。有啲見地啊！我覺得阿 Bell 嘅諗法啱啲喎。Vincent 係阿 Sam 嘅好朋友嚟㗎嘛，喺佢最難過嘅時候，作為朋友嘅唔支持佢、唔信任佢不特止，仲要令到佢咁難堪，你緊張都啱㗎。嗱，總之你冇錯 ，Vincent 咧，就算錯我都唔錯晒嘅。你可以嬲，不過嬲還嬲喎，唔好影響大家嘅感情。OK？ 我都係返上房先啦，多謝你哋嘅意見。好，出到。仲諗緊咩啊？你話咧？唉，阿 Sam 哥咁大個人，佢有分數啦。唔好諗咁多，早啲瞓啦。我一定要過去揾佢。唔啱嘅，而家你喺度㗎。啊，走啦，再聯絡啊，拜拜。你想去邊啊？我陪你啊！我話咗我冇事咯，蘇怡想點樣啊？我係正常人嚟嘅，我行得走得，我食得瞓得，我仲可以飛得。我唔揸民航機冇乘客，我冇負擔，我基本上可以飛。我都係俾我想一個人去飛。你一個人都唔可以飛嘅喎，你啲屋企人啦、你朋友啦，個個都好關心你噶嘛，係咪？喂，你唔好跟住我好冇啊！你想飛啊嘛？我陪你飛啊 ！No。點解啊？哦，因為你而家揸飛機會有危險，所以咧就唔可以係咪？而家係我做我自己嘅嘢，係唔關你事嘅，蘇小姐。OK。總之點樣我都會同你一齊噶啦。係會有危險，係會死人，係咪都要一齊啊？係啊，你想死嘛？咪揾個人陪你死咯。唔係你，我真係好擔心你，我唔想你有事。如果你有事嘅話，我都唔知點啊！我寧願同你一齊啊！你俾我同你一齊啦，唔該你啊，求下你啊！喂，你係咪黐線㗎？係啊，我係黐線啊，因為我唔想你有事，所以我咪黐線咯。OK， 呢個係飛行嘅牌簿，冇咗係飛唔到㗎啦。OK，sorry， 我唔飛。我掉咗㗎啦牌簿，我想飛都冇得飛㗎啦。你可以放心，唔使再跟住我啦，好唔好啊？多個人一齊有個伴開心啲啊嘛！一齊應該行喺隔離，唔係喺後邊。我好怕俾人跟蹤嘅感覺。好啊，講個故事俾你聽啊！有一個小妹妹，佢自細患有先天性心臟病，醫生批示佢一定過唔到1歲㗎。不過呢個小妹妹一直都冇放棄過啊！佢最好積極咁生存落去。結果呢，一年又一年，一年又一年，佢一路都好健康啊！佢仲用盡方法，令每一日都過得好開心，因為佢覺得呢啲多咗出嚟嘅日子，佢一定要好好去珍惜。得㗎啦，我明㗎啦，你嘅意思我全部收到晒。你以為我作古仔啊？
我講真㗎，呢個故事嘅主人翁咧就係企喺你隔離，係我咯。你？嗯。所以如果一個人係樂觀嘅話，幾叻嘅醫生都批你唔使啦。更何況你而家嘅情況都唔係咁壞，揸唔到飛機只係暫時性嘅啫。説話係咁講啦，但係將來嘅嘢冇人可以 guarantee 嘅。但係你而家做嘅嘢會直接影響到將來㗎嘛？將來係點睇你自己啦。啱，你講得好啱。但係你真係有病㗎。喂，你唔好玩啊！Sorry，any doctor here？ 玩下啫嘛。喂！ sorry 咯，想你笑翻下咋。我覺得唔應該拎個病人開玩笑咯。就算有病咁咪點啫？使乜好似你咁冷口冷面喎？你記住啊，你對眼好得翻㗎，即係暫時性啫嘛。你比起好多盲嘅人真係好好多㗎啦。起碼你仲可以見到啲咁靚嘅風景，見到你朋友，見到你親人，中意去邊就去邊，係咪？啱嘅，我知，我比好多殘障人士已經好好多。你冇病，你唔明㗎啦。OK， 我而家就自己親身感受下，翻嚟話俾你知。你想玩乜嘢啊？我唔係玩㗎喎，睇唔到嘢咪摸咯，聽咯。我淨係會話俾我自己知，我要每一日都過得咁開心，我係唔會咁易放棄㗎。喂 Are you okay? Fine, thank you. Be more careful. 車死你㗎！我只係希望你可以明白，我講咁多嘢，做咁多嘢，我希望你可以變翻開心，變翻樂觀，諗通翻咋。我明啦，你真係明？我真係明啊！第幾條啊？去邊？原來阿 Sam 一個人飛咗去羅馬，你諗住去揾佢啊？有咩問題啊？你自己諗下啦。我同阿 Vincent 嗌交係因為阿三，咁你而家飛去羅馬揾阿三，咁即係説明咗啲咩咧？咁即係話你緊張阿 Sam 多過緊張我哋老公。成件事我諗清楚，其實 Vincent 冇錯，我唔應該怪佢。但係件事冇錯，唔等於冇 hurt 到人。我飛去羅馬，淨係希望可以代表 Vincent 道歉，希望阿 Sam 會明白佢嘅苦衷。我唔想呢件事影響到佢哋兩兄弟嘅感情。如果你唔係自欺欺人嘅話咧，我覺得你太偉大啦，偉大到咧冇人信。做嘢只要問心無愧，有冇人信我冇乜所謂㗎。你諗住同阿嫂認錯定係堅定立場先？你啊，係認錯先就好打啊！如果唔係，你又嗌交啊！不如等我探下口風，或者佢已經諗通咗咧。喂？喂 ，Ruby 啊？係啊，知啊，咩事啊？阿 Bell 喺咪度啊？佢啱出咗去啊。嚇！啊，仲諗住做和事佬添。你阿哥喺咪度啊？喺度啊，你等等啦。聽電話啦。喂，
啊 ，Ruby 係點啊？哦，好啊，唔該晒。點啊？咩事啊？你阿嫂諗住過去羅馬揾阿 Sam， 佢傻咗啊？佢打算幫我向阿 Sam 道歉。邊有咁簡單啊？你信啊？我點解唔信啊？阿 Bill 都唔係一個咁複雜嘅人嚟嘅，佢嘅諗法我好明白。而家一個病人喺最軟弱嘅時候，加埋一個舊情人咁遠水路去揾佢，孤男寡女、異國情調，好容易發生事㗎。呢個係你諗啫。既然阿 Bill 覺得咁樣做係舒服啲嘅，咪由佢做咯。咁咪即係佢認為你係錯咯。我唔理咩啱定錯啦，但係佢咁樣做咧，即係代表佢唔嬲我，佢係緊我先會咁做嘅啫。Sorry 啊，唔明。佢嘅諗法我真係好理解㗎。佢覺得我同阿 Sam 係好朋友，喺理智之外都要有感情嘅。但係佢唔明白，原來男人同男人之間唔係下要講到開口。救命！越嚟越唔明啊！你咪俾佢過去咯，話唔定佢過到去之後，阿 Sam 會俾到另一個角度去睇呢件事咧，可能係好事嚟嘅。阿哥送你2個字：佩服。廳有電視同埋有 CD 機㗎，你可以出去聽下歌或者睇下電視。你望住我咧，我好唔自在㗎。我想睇下你咪真係冇嘢啊嘛。冇嘢，完全冇晒嘢。你出去等啦，識得叫你好唔好？唔係咧，我真係好中意睇住你咧做嘢嗰時好專注嗰個樣啊。蘇兒，好咯，可以打電話俾爹哋媽咪，叫佢哋唔使擔心啦。擔咩心啫？根本冇嘢擔心。蘇兒你掂啊？仲早過我到。乜嘢啊？喂，聞唔到燶燶地嘅味啊？我 pizza。喂，咁燶你哋都食得到嘅？燶啲好食嘛？嚇？唔食燶嘅就搣咗啲燶咪得咯。總之你氹得掂佢，我就唔使趕住翻嚟啦。食完飯出去行下啦，好嘛？喂，係啊，我約咗2個舊朋友啊，佢哋好玩啊，不如一齊啊！好啊。Ciao, ciao, ciao. My best friend, Zoe. Ciao. Ciao, I'm Freddy. Hi, Freddy. He talk about you every day. You are his hero. I have a song for you. 1, 2, 3, 4. Donne t'accendono gli occhi azzurri e poi le tue calze rosse e l'innocenza sulle gote tue. Oh yeah, arancia ancora più rosse. Batti i piedi, voglio! E la cantina buia dove noi. Freddy 以前係男高音嚟㗎，佢個潛質又多 fans 喎，不過後尾佢聲帶有事轉咗行，雖然佢做唔到職業歌手，但係佢一啲都冇怨，得閒嚟呢度表演下，自己又開心，人哋又開心，幾好啊！其實你除咗中意揸飛機之外，仲有冇其他興趣㗎？好似譬如釣魚啊、煮嘢食啊、唱歌啊、跳舞嗰啲咁咧？做咩先？問下啫嘛。
我知你想講乜。你真係話我同 Freddy 一樣，都唔可以將興趣當做我事業，所以我應該盡量去發展下我第二樣嘅興趣，係咪？咁係啊嘛，人生裏面有好多條路可以揀你行嘅啫。其實我都諗緊，我仲有第二樣咩興趣可以發展。要諗嘅咧，就即係唔係好大興趣啦。但係問題，我真係一個大悶蛋嚟㗎嘛，除咗揸飛機之外。我諗唔到我仲有啲咩興趣。唔緊要啦，興趣呢樣嘢可以慢慢發掘，慢慢嚟啊，唔使急嘅。呢個噴泉叫許願池啊，聽人講啦，喺度許願會成真㗎，要玩啦？唔係聽講㗎，係真㗎。乜你唔知道喺度許願，你個願望會成真嘅咩？你試過？我嚟揾你之前就喺度許咗個願，我希望你可以開心返。你話我個願望係咪成真啊？其實係因為你，其實我真係未好好咁多謝你。Thank you。你想多謝我咪請我食飯咯，或者送份大禮物俾我咯。你做咩啊？我呢份禮物夠唔夠大？我唔放手㗎啦，所以成日都留喺我身邊，可唔可以？着好晒衫準備去接機，又話唔使我嚟，搞到咁神秘嘅？阿哥啊，唔使俾你見到一啲唔應該見到嘅嘢啊！哦，咩事啊？好嚴重嘅咩？蘇兒成日都見滯㗎啦。啊，你自己講啊，我冇講過啊。蘇兒，你哋就飲心補茶啦，唔好剩剩。拍拖啦？點解就係拍拖啦？點啫？嚇！我哋知道就得啦，唔使問啦，係咪？你想知道咩？問我得啦。你知道啲乜？你唔好嘈。嗱，嗰日咧喺酒店嗰度月黑風嗰個晚上，佢哋就好精彩咁底下，就咁樣咯。即係呢啲細啲啊！係咁㗎啦。唉，都唔知你係咪作出嚟㗎？我作。唉，我唔阻住你哋聽呢個大作家講佢作嘅古仔。喂！我哋講，唔好你講。哦。打俾蘇兒咧，你哋出嚟食飯啦！唔係打俾蘇兒啊？哦，你話翻到香港就同人哋報道，講過唔係，你真係冇口齒。Sam， 嗱，關於女性嘅嘢咧，你一定要問我，因為我對女性嘅心理咧最了解嘅，係咪？你應承咗人，一定要做。聽到未？我都話唔係打俾蘇兒咯。我哋唔係八卦，我哋係關心你啫。嗱，頭先阿峰講啦，因為蘇兒係改變咗，諗通咗。咁好啊，大家都放心係咪？嗱，將來無論你做咩都好，我哋只係希望你開心啫。我一定支持你嘅嚇。多謝你哋支持，亦都多謝你哋關心，亦都多謝呢位作家咧，同我做咗一個偉大嘅古仔。究竟你講咗啲咩啊？我冇講過啲咩啊！我哋其實上嚟咧係睇下你有冇打俾阿蘇兒啫。都話唔係打俾蘇兒咯，我有其他朋友啊嘛。OK，好啦，唔係打俾蘇兒，打俾你，都戥你開心嘅。嚟啦，喂下你老友。
精神咗啊！但你個樣好似謝謝地喎。你真係唔怪我啊！俾着我係你咧，我都一樣會咁做。最緊要你明啫。點啫？有咩問題啫？呢排冇，我覺得有啲嘢男人同男人容易解決啲啫嘛。咁你個問題即係同一個女人噶咯？冇問啦，我死老友啦。係，我係 Mimi 啊，認唔認得我啊？認得，繼唔繼續坐低？你坐啊。一個人啊 ，Vincent 咧？我好睇好你同 Vincent 嘅，你介唔介意俾我關心下究竟你哋發生啲咩事 Vincent 喺佢認為好理智嘅情況之下，傷害咗一個最好嘅朋友。雖然喺道理上係講得通，總言之我嬲佢，佢覺得我感情用事咯。你會唔會諗多咗啲咧？你覺得 Vincent 咁做係出於私人感情上嘅妒忌？你好似講中咗，其實我自己都唔係好肯定嘅，可能因為我都唔想呢個係事實咯。其實好坦白講 ，Vincent 同我傾過，你同佢同 Samuel 之間嘅事。你記唔記得你同 Vincent 結婚嗰陣時，你撞過我㗎？嗰陣時你誤會咗 Samuel 係我男朋友，後來 Vincent 約我出嚟傾，佢先知道你同 Samuel 喺羅馬有啲誤會。咁即係話 Vincent 已經一早知道我同阿 Sam 喺羅馬嘅事？佢認為你哋冇再發展嘅可能係因為佢，所以佢做咗一個決定，就係俾個公平嘅機會你同 Samuel。佢想俾個公平嘅機會我同阿 Sam。我後來先知道佢就得同我講電話，係特登想俾你知道成件事。之後嘅事，我諗你比我仲清楚。後來再發生啲咩事，我唔知。又睇呢件事，佢真係好傻。你可能會選擇唔返佢身邊。如果 Vincent 係一個自私、識計算嘅人，佢一定唔會咁做。老公，咩啊？我特登嚟揾你嘅。你有冇嘢啊？我諗所有嘅嘢都應該 OK。真係唔嬲？或者咁講啊，我已經明白晒。今日最好。Harry 啊，阿 Sam 嚟咗。哦 ，Sam，Harry， 係，我收到你封信。哦，估唔到你咁快揾我。嗱，Sam，我想知道，除咗呢封信所寫嘅理由之外，你仲有冇其他理由要作出呢個決定？其實封信寫得好清楚㗎啦，主要係因為我眼嘅問題啦，同埋又唔知道幾時會好得翻或者正常翻啦。最重要嘅就係當日我真係曾經諗過要坐上機長個位嗰度去飛行，呢一樣嘢係我連我自己都唔能夠原諒自己，所以我一定要引咎辭職喺度。我知道你寫呢封信嘅時候咧，你係作出一個好大嘅抉擇。嗱，不如咁樣，我有個提議，你可以唔飛住，做住 instructor 先，好唔好？我有考慮過呢樣嘢，但係我已經決定咗唔再去飛行，我無謂再點翻飛行呢樣嘢。所以我覺得我應該轉去另一個新嘅方向。但係如果你問我你想轉做乜，我而家答你唔到嘅。你有時間，有你嘅理由去諗清楚。不如咁啦，我俾1個禮拜時間你，你諗掂咗嘅就通知我。但係有樣嘢我哋好肯定嘅，蘇娜好希望你留低。咁仲有一件事，公司之前同你做咗少少嘢，我哋提名你競選香港傑出青年。本來呢件事係 Vincent 提出先嘅，咁公司衡量過，你作為香港首席嘅華人機長，絕對有資格啦。於是我哋就將件事 go ahead。你點睇 ？Henry， 我已經唔係咩。Sam， 其實呢件事對你或者對其他機員對 Solar 都有個好正面嘅鼓勵作用，你絕對要考慮。啱嘅，其實我都好想臨離開機師呢個行列之前，可以為公司做翻啲嘢。
個銀鷹我想要翻。你搞乜嘢啊？你飛唔到係迫於無奈，但係我唔係。我唔應該只係顧自己而唔顧其他人嘅感受嘅。我會飛翻嘅。早唞。冇乜嘢啊？你真係唔諗住做 instructor？我哋睇你幾有型有料，嗰班飛機師仔好崇拜你噶噃。唔好玩啦！嗱，老實實啦，你唔好話俾我聽，你唔想留喺蘇拿，好眼錢㗎。我對蘇拿咁有感情，我唔捨得走㗎。但問題係，如果唔揸飛機，我諗唔到我可以做啲乜。既然 Henry 留得你，你唔使質疑自己嘅能力喎。有冇諗過想去邊個部門啫？咁最好梗係有挑戰性。唉，但係咁講太空泛，你唔好逼我啦。都離曬譜啊！仲要我喺度等5個鐘頭，你知唔知遲多5個鐘我冇咗單生意會蝕幾多錢啊？我經常都答㗎，你哋點可以咁對啲客㗎？你聽唔聽得明我講乜嘢啊？聽得明，聽得明。唉，公司請你哋翻嚟，唔係得頭得腦㗎，個腦係要嚟諗嘢㗎。唔明咪問咯，係蠢咪認咯，唔使死㗎。咁究竟你知唔知我投訴啲乜嘢啊？你投訴個餐唔好啊嘛。係餐飲啊！啲 Chinese tea 冇茶味㗎。哎呀，你有冇異性㗎你？唉，點我講極你都唔明嘅啫。哎呀，我都未人見過有人好似你咁蠢㗎。唉，你真係好人都俾你激壞啊！真係。哎呀！你使唔使入去睇下啲咩幫到手？差唔多㗎啦，黃老太冇乜耐性嘅啫。哎呀，你啲伙計唔掂啊！黃老太，仲有咩投訴？不如入我房慢慢傾啦。你估我好得閒㗎？我第日有時間就逐個鬧。我真係唔想下下見到你班人㗎。但係你哋啲電話就好細聲啊！仲有啊，你哋啲小姐講嘢咧，成口懶音啊！好心就去再培訓啦。唉，對唔住啊，芒姐。唔緊要，慢慢嚟啊，做下就慣㗎啦。啊 ，Jenny 啊，啱啱喺 ground 嗰邊調過嚟㗎。之前整親隻腳，所以未調過嚟咯，因為企關企唔得耐，諗住呢度會好舒服，點知？我諗慢慢就會適應㗎啦。我做嘢先啊。啊，你個位喺嗰邊啊，我同你睇下。嗱，如果你啲文具有咩需要嘅咧，你可以同阿 Shady 攞嘅。其實我有啲咩可以幫到你手嘅，因為我見有好多嘅投訴信。哦，其實我哋部門咧都好多好嘢嘅。嗱，呢啲全部都係表揚信嚟㗎。Sam 啊，呢啲咧全部都係表揚機師嘅信嚟㗎。我諗你都好有興趣。呢幾封咧係特登嚟表揚你㗎，你慢慢睇啊。哦，唔
該你。你慢睇啦。 Thank you。後悔應承繼續飛。你放心喎，我講得出咗度。唔好因為我停飛而去飛喎。我諗唔係淨係因為你嘅，可能我真係中意飛啦。只不過我係想去乜嘢？只不過乜嘢？可能上次件事啊，我有啲驚。你口中嘅驚會叫做壓力咯。其實有壓力係好事嚟嘅，即係證明你已經知道點去承擔一啲嘢，所以先俾到自己壓力。係咪真㗎？係咪真係要你自己先知咯？係你自己俾自己壓力，唯有自己先揾到方法去解決。我知我而家係諗到啲咩解決方法，所以咪喺度望飛機打卦。不如望下呢啲啊，咩嚟㗎？係一啲表揚信嚟嘅。其中有幾封係講翻上次一件事，佢哋想讚我哋機組人員非常之鎮定，最後能夠安全降落，令到佢哋可以翻屋企食飯，一家團聚。其實講真，做機師呢行所孭嘅責任係相當之大，責任大，壓力自然大。但係如果你諗深一層，你可以成就一啲人同埋事係相當有成功感，所以壓力係可以變成推動。明唔明我講乜？聽明唔明啊？慢睇啦，返工。點啊？約我呢度做咩事？想你幫我一個忙啊！我冇帶牌簿，我揸唔到㗎。我揸，咁我膽坐機。你好似諗通咗啲嘢喎。如果我今日飛得好嘅話，我考慮做翻飛機師。咁啊？你真係唔驚？我教你出嚟嘅，我話驚咪即係我教得好差。翻嚟吹 Monster 咯！你決定繼續飛翻啦，恭喜你喎！唉，你話好馬不吃回頭草喎。我都冇走過，點算啫？講好咗話鬥快升 FO 噶嘛，唔贏你我點捨得走啊？唉，得，唔好講嘢，俾個藉口你，我升先，咁咪快啲走咯。你哋唔好玩啦！咁你究竟幾時飛翻啫？要等 Council 個報告，應該要做翻 sim 先，一陣要同 Harry 再傾過咯。你話你啊，係咪身痕咧？搞咁多嘢，你身痕啊嘛？你再窒我喐你㗎。我驚你啊！喂，你打人跟住又被罰停飛啊！哦，唔使玩啦，幫住晒啦。我叫你唔好再搞事啫嘛。啊，得。咦，你兩個一齊飛啊？係啊，我哋卒之有機會啦。哦，咁你啊歐坡就要小心啲啦。咩啊？我哋飛台灣真係有來回㗎。係咯。喂，不如咁啦，既然咁開心，今晚就去飛鷹寨度賀佢咯。好啊！你賀我一定賀你自己，兩個比翼雙飛先。喂，唔好玩啊！嬲啊！哦，嬲啊！阿嬲唔玩咯。我邊有咁小氣啊？我哋夠鐘做嘢就陣走啦。拜拜。拜拜。你嘅。拜拜。爹哋，爹哋，Uncle，
喂，多勞，着一件機師制服，好型仔喎。梗係啦。誒，同你介紹啊，呢個我同事叫司徒。萬生、李生，見我㗎啦。飛邊度啊？台北。我同萬生去台灣開會喎。咁巧 ？SR888，你唔係揸你部機啊嘛？你唔上都冇辦法㗎啦，我哋兩個揸穩啲啊！你放心啦，叻仔啊！識做生意就叻仔。好啦，我睇你都玩夠。但係你話俾2年時間我㗎，我唔想你再嘥埋啲咁嘅時間。我任你揸飛機揸得點叻都好，對於將來想幫萬年手毫無幫助。但我學識咗好多嘢喎，我學識咗自立，我會自力更生。我決定咗㗎啦，揸飛機係我終身職業。自力更生，你每個月都要翻嚟屋企攞零用錢。上次你攞500萬話去投資，點知拎去買村屋？我冇可能再咁支持你。我唔係玩㗎，我認真㗎，我真係專業㗎。專業？你嚟萬年跟我學嘢，我教你咩叫專業。萬生，你係咪應該尊重下當勞自己嘅意願呢？係咯，爹哋啊，你想飛啊嘛？飛遠啲，就算你點飛，你都要飛翻嚟攞錢嘅。係啊，咩㗎？俾我㗎，收埋喺後邊。我今日要 lunch meeting 啊，所以同唔到你食飯。我整咗個 lunch box 俾你啊。哎，唔好搖我啊，會整爛㗎。你要咁樣揸住。咁我返工啦喎。咁快啲。大音話。拜拜。蘇如。Thank you。競技場如同宏大佈景，可惜我未盡情，無能為力高興。當飛機響3萬尺高空越洋飛行嘅時候，外面嘅溫度係攝氏零下50度左右，但係地面嘅溫度咧可能只係得攝氏30度左右。嗱，當飛機降落嘅時候，極大嘅溫差咧就會造成金屬嘅伸縮，所以喺設計飛機嘅時候必須考慮呢一個問題㗎。嗱，如果你有機會可以去到飛機旁邊仔細咁望下咧，你就會發現遠睇十分流線型嘅機身，其實係片片鋁合金由扭釘連結而成嘅，而呢一種構造咧係因應金屬熱脹冷縮嘅特性而做嘅。放低我，尚有一句説話。